直接識跳嗰啲一齊跳，可能需要大家同你一齊跳。原地跳都得嘅。如果大家可以起身，係啊，大家一齊跳啊！好多嘢做，但又唔想做，好多煩惱，屋企又亂糟糟。邊個屋企亂糟糟？唉，天天努力，那麼辛勞，跳得好高。想找人生的意義，但我沒有找到。長年累月堆積的枯燥，未解開點算好？其實今天只想要痛處備咯迷碌路七，一個人行街，想買就買，想吃就來吃，食飯全燒賣，一個人行街，決定最爽快，唔使諗邊個人話我古怪，飲多杯真奶。你係咪跳緊㗎？你係咪跳緊？佢就跟住個風不動企喺度。有冇人識得可以自由嘅，自由跳都得嘅。自由跳啦？我哋而家。